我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咧，你嘅時間啦、能量啦，同埋你嘅快樂都好似俾人偷走咗咁樣，好似好多嘢做，好多嘢做，可能係銀行嘢啊、交錢啊、返工啊、屋企人啊，好似就俾人偷晒啲時間，跟住就好唔開心，因為好多嘢都好想自己做。就我明白嘅，因為咧我最近咧係比較心力憔悴定心力交瘁，即係開心咯，因為我覺得好多嘢都俾人偷咗我啲時間咁。哎呀，好開心啊！終於可以拍到呢條片啊！Hello，如果大家唔識我咧，我就係 Carrie 啦。咁呢個第一集嘅20歲心事系列啦。開始呢個20歲心事系列咧嘅原因就係我自己而家28歲，咁咧幾年前嘅我都經歷咗好多嘢，都好沮喪，覺得好似冇人明我。好多時候20歲啱啱大學出嚟畢業之後，就開始真係叫做做人啦。然後好多嘢都唔識處理，例如可能點樣交稅啊、拍拖啊、點樣揾新工啊、轉工啊，同事唔中意我，咁我覺得呢啲有好多嘢，好多地方都唔會去講，而我好想走出嚟講，咁有少少經歷啦，比起一啲廿頭同廿中嘅人，咁當然啦，如果你都係你唔係20幾，你係30幾或者40幾嘅話，如果你最近都比較心力憔悴，好多嘢都唔開心嘅話咧，其實呢一個 video 都好啱你聽嘅，因為咧我唔係一個心力憔悴就唉算啦，人生係咁，唔係咁嘅人嚟嘅，我係會去揾方法去解決我嘅問題。咁咧今日呢一個 topic 咧就我想講嘅係點樣用7日嘅時間去 reset 翻你呢一個禮拜嘅快樂啦、時間啦同能量。時間會俾人偷嘅，咁當然啦，主導權永遠都係我哋手上，係我哋唔夠知道我哋而家係俾人偷緊時間，然後人哋問你得唔得？得，咁咪真係得嘅，咁咪得。但係其實你有啲嘢都可以 plan 咗去做嘅。咁咧，我最近咧就 Mel Robbins podcast 啦，咁就係講點樣用7日有7個 checklist 去幫我哋去變我哋嚟緊嘅時間啦、快樂啦同能量。咁我覺得幫到我好多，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同大家 share 下嘅。想同大家講，其實我好明大家係因為其實應該大家同我一樣咧，都係7萬咁多嘢做嘅。如果你唔係，你唔會喺度聽呢一個 video 嘅。我咧就係一個全職嘅化驗師嚟嘅。咁因為我最近咁心力憔悴咧，就係因為最近政府好窮啦，係咁抄牌啦。如果大家都唔知嘅話咧，我係一個負債100萬嘅女仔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多啲我呢個負債100萬點樣經歷嘅咧，咁咧呢度有個 video 可以大家聽下啦。咁所以對於好額外嘅我要俾嘅錢咧，其實我個心好似個傷口劃咗一把刀咁樣。再加上因為我上個月咧，如果大家冇睇我菲律賓嘅 video，我就翻咗屋企嘅。咁我都擺一個系列喺呢度，咁係我7日翻菲律賓嘅 YouTube 片咁樣。咁啊翻咗菲律賓啦。咁所以咧我係計時薪嘅，咁所以就因為我冇翻工，所以今個月嘅糧都唔多啦。金錢上亦都好苦惱啦，然後老細就同我講，下個禮拜開始我要加每一日翻多1個半鐘頭，咁我更加唔開心啦。邊有人想翻多1個半鐘頭時間嘅工先，係咪先？係錢係多咗嘅，咁但係我自己一個係中意運動嘅人嚟嘅，咁我翻工前係會做運動，咁就冇得做運動啦。然後我想 cancel gym membership，cancel 唔到啦，成5000幾蚊，係咪都係唔好 cancel 好咧？係，我都係咁諗啊。咁啊，唯有就睇下有咩辦法自己可以早啲起身啦，早啲做 gym 啦，然後將啲時間分配得好好。因為我自己係有全職啦，亦都有好多興趣，中意跳舞，中意做運動啦，亦都有自己嘅business 啦，亦都有呢個 YouTube channel。呢個 YouTube channel 係我今年好想每個禮拜都準時鋪嘢嘅地方啦。咁我都有好多對自己承諾咗嘅嘢，我都想去做，因為我想去 inspire 到啟發多啲更加多嘅人。而因為我覺得香港人比較負面，所以我好想用我自己嘅故事。其實可能你慘啲，我慘啲，唔緊要啦。其實大家都會覺得自己慘啲噶啦。咁但係我都想用我嘅故事去啟發大家啦。咁所以我好堅持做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哇！咁多嘢發生，個頭 TikTok 咁，其實仲有好多，不過我唔想咁多嘢啦。咁咧大家都好煩惱噶啦。咁我係明大家嘅，即係我講咗咁多嘢都係想同大家講，我係明大家。咁所以咧我就聽咗呢個 podcast，我亦都好想同大家 share 嘅。咁第一樣嘢啦，唔係所有嘢都好 buy 佢個
佢7個 checklist 係好容易做嘅，咁當然都要你自己去喐去做啦。咁唔係7樣嘢我都 buy 嘅，我就 buy 6樣嘢，一樣嘢我就唔係好 buy 嘅。咁我就講咗我 buy 嗰啲先啦。咁啊第一樣嘢我好中意，亦都做咗，亦都所以我急不及待咁樣要整呢條片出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講第一樣嘢就係 breakdown。咁咧我個 podcast 咧就係前日聽嘅。咁然後咧我琴日就 breakdown 咗。breakdown 嘅意思係就將你腦入邊想做嘅嘢就寫晒出嚟啦。咁啊寫完晒出嚟咧，咁當然啦，你可以有個格仔，譬如係誒個人啦、事業啦、生意啦。如果你係屋企嘅，咁屋企咁樣你都可以寫晒出嚟。咁我得2個啫，咁得個人啦同埋事業嘅。咁咪寫晒出嚟，我用咗15分鐘寫，好快嘅啫。其實，因為點解 breakdown 咁好咧？就係因為我哋個腦咧就係咁轉得好快。咁咧永遠都有拖延症啦。我想做 A 喎，唔係喎，B 好似緊要啲喎。其實所有嘢都唔緊要，因為如果緊要嘅話，你已經做咗㗎啦。咁只係你想做，又有少少緊要，但又唔即刻要做。咁所以我琴日咧就做個 breakdown 啦。breakdown 完之後咧，咁佢第二個 checklist 咧就係要 highlight 你呢個禮拜或者你聽日會做嘅嘢咁。我琴日寫咗，我前日聽完個 podcast 我就寫咗 breakdown 完之後咧，我就 highlight 咗我琴日要做嘅嘢。咁咧講出嚟都好尷尬啊！我咧個人嗰度咧，我就 breakdown 我就寫咗問媽媽借1萬蚊啊，好驚嘅！即係我自己咧都係一個好愛面子嘅28歲女仔嚟嘅。咁我媽就成日都鬧我好冇用啦，咁大個人都唔識自己管錢啊，揾唔到錢啊，咁就成日都俾人鬧。所以你問我媽借1萬蚊咧，好高難度嘅事。咁但係我有找我嘅債務啦，咁所以我借1萬蚊啦。哇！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咧，咁我 highlight 咗，咁我琴日個腦淨係諗一樣嘢，我就做呢件事啫，咁我係成功咗嘅。咁當你個腦好 focus 喺一件事咧，原來做完一件事好簡單。咁然後第3件事咧就係查咗佢。哇！查咗，你見唔見到查咗佢啊嘛？咁你嘅成功感咪好大咯，令到你第2同第3日或者第2個禮拜同第3日會更加有呢個推動力。咁所以我好中意 Mel Robbins 提出嘅呢3個重點，所以咧我係急不及待要同大家 share 嘅。咁咧就因為我查咗上面呢一個啦，媽媽借1萬蚊啦。咁咧我第2個咧就係要俾我嘅債啦，已經搞掂啦；俾我嘅抄牌啦，亦都搞掂咗啦。咁我仲有少少嘢要做嘅。咁然後喺我生意上咧，我就寫咗我要喺個20歲心事群組度，咁我要 po 嘢，咁我係 po 咗嘅。原來查呢一下，你唔好睇佢咁微小啊，但其實咧個心好舒服㗎。咁咧，咁因為我做完啦，我就要 highlight 翻我今日嚟緊 focus 嘅嘢，跟住個心就噔死啦，揀咩好咧？其實我個腦咧就喺個人化啦，有我2個想做嘅嘢。第一樣嘢就係我想買我廣州嘅跳舞嘅飛啦，第2樣嘢就問我老細泊車位。其實咧廣州嘅飛咧我已經 on progress 緊，但係我唔覺得我可以好快查咗佢，咁所以咧我都係決定咗問我老細攞電單車車位。哇，好緊張，真係好緊張。highlight 咗啦，真係 highlight 咗。好，然後咧我 business 上咧我都 highlight 咗啦。呢個就係我想做嘅嘢，就係要拍呢一條片，因為而家拍緊啦已經。咁咧原來咧我啲嘢都仲可以查嘅，因為我琴日咧都做咗好多嘢。哇，原來查歌係好舒服噶，所以咧我好想大家唔好成日都淨係用自己個腦去諗，得閒咧可以每一個禮拜咧最少可能做一次 breakdown，將啲嘢抌晒佢落你自己嘅簿度。咁你起碼好清楚知道自己有啲咩要做。咁可能咧我陣間都要再做個 breakdown 啦，因為我琴日有啲嘢我都想做，有啲拖延症啊，係啊，即係要成日都拖延嘅我個人。係啦，咁咧講完頭3樣嘢，4樣嘢咧佢講嘅就係要 plan 一個休息日喺7日入邊。咁我哋大家都好忙啦，都明白，哇7日唔夠做㗎啦。咁我都明嘅，我咧有時咧係做到都幾變態嘅，即係做咗20幾30日，然後就 burn out 咗啦，即係嗰啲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你瞓喺一張床，你完全聽唔到聲，你只係想做嘅嘢就係乜都唔做，咁呢個就叫 burn out 啦。其實對身心靈都唔太好咯。咁但係我有自己有嘅壞習慣，就係成日都好想做，諗住我每一分每一秒我都要做，咁其實係唔好嘅嘢嚟嘅。咁所以咧，我 plan 咗星期6會去男朋友屋企打機，係打機。
我咧成日都覺得打機好嘥時間。我男朋友叫我，喂，你 download 個 LOL 落個電話度，我唔 download 數獨咧唔得。我個電話係從來都冇呢啲嘢，因為我唔想 distract 到自己。咁但係有時身為一個好高效率嘅人咧，有時係真係要放鬆嘅。咁所以我就 plan 到星期六我係會休息啦。然後 Robin 講咗第5樣嘢就係要約朋友。咁咧我就琴日都幾心講，每一個禮拜約晒朋友㗎啦。咁我已經約到4月尾啦。咁咧今日係3月頭啫，每個禮拜見一個。咁我已經見到8個朋友啦，已經 plan 好晒啦。第6樣嘢咧就係 plan 一日去做運動，每一個禮拜。係啲人通常都係咁樣講嘅。你做一日運動唔係啲乜嘢嚟㗎喎。咁 Mel Robbins 咧係一個會用科學去講 back up 佢所講嘅嘢。咁佢所講咧就係其實咧，比起啲一個禮拜都唔做一次運動嘅人咧，其實17% 上健康咗嘅。咁所以其實有時喐又好過唔喐，咁啊大家都真係好忙嘅。咁如果你本身運動唔係你嘅常規，咁你都好少會自覺去做噶啦。咁我自己咧就 plan 咗星期六2點鐘去做運動。咁啊男朋友就話想同我出街，星期六我就唔得，我 plan 咗要去做運動。咁所以咧個 planning 其實真係好緊要嘅。我自己咧都覺得，譬如我只要咧將一啲嘢擺咗入日程度咧，係無論如何我都唔會改，因為我知道點解我會 plan。係你問我啊，係咪見男朋友會開心啲？係咁，但係我都 plan 咗星期日全日我會同佢出街嘅。咁所以星期六可以唔見，反而就俾翻時間俾自己去做翻自己應該想做嘅嘢咯，唔係所有嘢都俾晒其他人。咁呢啲事咪就係俾人偷時間啦，因為你唔將你冇去計劃你呢個禮拜點樣做嘢，你都冇計劃點樣去俾自己多啲照顧同愛嘅時候，咁你俾人偷咗啲時間，令到自己好沮喪，就係咁。呢樣嘢咧，佢有講嘅嘢咧就係計劃你嘅食物，因為咧食物係藥，我哋係咩人，就因為我哋食咗啲咩落肚嘛。咁我都好認同佢講嘅嘢，就係 We are what we eat，我哋係唔識講嘅中文，係啦，咁咧就係我哋食啲咩落肚，咁變成我哋咧。如果唔係，我哋點樣 keep 運作咧？我哋係要水同食物噶嘛。曾幾何時係一個健康教練咧，咁我對飲食咧都有自己少少要求嘅。咁所以我就未去到我話要 plan 我食啲乜嘢咁樣啦。咁對我嚟講咧，因為我自己好知道我自己身體狀況咧，我係缺鐵性貧血嘅人嚟嘅。咁我係要食好多鐵質嘅食物，令到我精神啲嘅。咁我點樣發現嘅咧？咁就其實係我3年前開始做呢個健康教練，我要減肥嘅時候，咁我就係咁食好多肉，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食飯嘅。咁我就成日都食飯。咁咧，然後因為我要減肥，所以我就戒咗糖，然後食好多肉。但係我發現咗我食牛咧得多，我食得牛多咗咧，竟然去 body check 嘅時候，我冇咗缺鐵性貧血喎，同埋我人精神咗喎又。咁呢啲嘢就好 aware 發生緊啲咩事咯。因為當你嘅飲食改變咗，你嘅身體就會改變。咁當然啦，我嘅飲食方式同你嘅飲食方式當然就唔同啦。咁我覺得大家都要去尋找下屬於自己嘅適合嘅方式嘅。咁對我嚟講咧，因為我食嘢都唔係好厭㗎啦，咁我唔好再 plan 我食啲乜嘢，只要我見到肉菜咁就啱㗎啦。最好就蒸嘅，因為我對食物係冇乜要求嘅。對我嚟講，有嘢落肚我就開心㗎啦。咁所以你食嘢有要求嘅，我都希望你可以用日日去試下 plan 你自己食啲乜嘢。因為我唔知大家應該有經歷過㗎啦，成日都好忙，又諗食咩咧？跟住呢個人就好大壓力啦，好掹整啦，因為你個 lunch time 到啦，得1個鐘頭食飯啦，或者得半個鐘食飯啦，咁我完全明嘅。咁但係如果你自己一個唔係好厭重複食嘢嘅人咧，我咧就曾幾何時就食咗1個月嘅窩蛋牛肉飯，因為佢係肉啦，有蛋白質啦，咁我就 OK 㗎啦。咁我最近就食緊，每晚咧就食粟米豬扒飯，係真嘅。因為我唔係怕厭嘅人，咁有大塊扒，咁我就 OK 啦。咁身為曾幾何時嘅健康教練嘅我咧，我就想俾2個 tips 俾大家嘅。第一個 tips 就一定飲咗水先，無論你食幾健康都好冇用。如果你唔飲2 列水，咁我每日咧會飲3列水嘅。咁我都聽過好多人講飲水好難喎。咁咧我係練出嚟嘅。咁如果你想健康啲，第一樣嘢就飲水。因為咧，你嘅水係會幫助你身體所有毒素咁樣排出去，無論係屎啦、尿啦，都係。你一日唔飲水咧，你一日都清理唔到，所以飲水係最緊要。所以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啱啦，我鼓勵大家食高蛋白質、高纖維嘅嘢食嘅。咁但係喺呢一個實行之前，
我都覺得飲水係緊要啲。飲完水之後，你會發現咗自己個人係精神啲，皮膚靚咗。咁啊，自戀下先，唔知大家覺唔覺得我個皮膚好靚？因為我覺得我自己皮膚好靚嘅。咁所以因為我飲3列水嘅每一日都。咁分享完呢7樣嘢嘅時候，大家會開始坐言起行啦。如果唔係，大家就繼續唔開心落去，係咁俾人偷時間。我都唔想你俾人偷時間，我都唔想你唔開心。嗱，千祈唔好講啲咩，你講係容易啦，我話好難，從來都唔難。第一件事係 break down，break down 你只要揾一坐15分鐘，寫低晒你腦入邊嘅嘢，咁就得㗎啦。其實係做到嘅。你碌少 Instagram 啊、YouTube 啊15分鐘。咁你就可以做到，我話俾你真係好容易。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 啦。咁大家有咩 comment 都係話俾我知㗎。咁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呢啲嘢咧，咁記得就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呢個 video 啦。咁我嚟緊講真嘅，其實我未有乜方向嘅呢個20歲心事群組。咁係因為其實呢一個 topic 唔係我第一個想講嘅 topic 嚟嘅。我第一個 topic 好似係想講人生交叉點，你應該點樣作出決定。我寫咗稿㗎啦。出唔到街，因為咧通常啲人要做 research 都係寫稿咁樣，但係其實我呢一個 video 我係冇寫稿㗎，我就咁講就係㗎啦。咁所以可能我自己嘅工作模式就係我諗到就要講，諗到就拍咁樣，唔好叫 over planning 嘅過度計劃，咁我先會做到，就係咁啦。咁其實我都諗緊，我嚟緊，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聽書，咁我都想分享啲書俾大家聽，然後我自己感想啦，同埋我自己。係啦，嘅經歷我都想咁樣去做嘅，不過咧未諗到住嘅。咁如果大家咧有乜 suggestion 咧，都可以話俾我知。Thank you for listening and have a good day. Bye bye.